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我見網上好多老饕推介啊，呢度嘅生滾粥啊，唔止係食噶，而係一碗香港回憶。舊陣時3毫子一碗啊，我都未出世啊，咁而家50幾蚊一碗啦，咁仲係咁暖心嘅，就係呢間啦，佐敦嘅新興斬食家。我就特登過嚟食碗生滾嘅魚腩粥啊！咁唔想做魚腩，跟我入嚟一齊睇真啲啦。佢哋逐碗逐碗咁樣煲啊，都幾過癮嘅。呢間店鋪啊，已經超過70幾年老字號啊！哇，冇聽錯啊，係70幾年啊，超過咗半世紀。粥底啊鮮到爆嘅，魚肉彈牙啦。條片就6分鐘，咁跟我一齊入嚟睇下點樣食最盞鬼，同及第粥有啲咩 ？Follow 我繼續食 ，Let's go！新興斬食家係一間隱世老店嚟嘅，食材啊新鮮啦，用新鮮嘅魚。以生滾魚腩粥啊為主打啊，亦都係招牌嚟嘅。薑絲啊、蔥絲啊、生菜絲啊，咁任加唔嬲嘅。咁啊裝修啦，簡簡單單，燈光都幾光猛啊。食客埋單嘅錢啊，主要都係用翻喺食材上面，確保新鮮啊嘛。店鋪老闆啊，都喺網上透露過啊，佢哋會用銅煲啊，另外加啲燒酒啊，去爆香啲料頭啊，做個魚腩咁樣嘅。咁樣就令到呢鯇魚啊就好香，就唔腥啦，有提鮮嘅作用。咁所以呢，立咗喺佐敦咁多年歷史啊，一定有佢嘅原因嘅。呢一次啊，地址超易揾啊，咁我路痴我都揾到啊，喺佐敦寧波街啊23號地鋪，港鐵佐敦站 B1 出口。咁出到嚟呢，向右轉行4分鐘左右啦。咁如果行 A 出口都得嘅，行5分鐘。都係行右轉啦。呢間鋪頭呢嘅營業時間啊，就係早上8點鐘啊，開到凌晨1點鐘啊。哇，凌晨都有粥食喎，咁宵夜都有着落啦。店鋪前面啊有架紅 van 啊，我都唔記得咗佢係去邊度嘅。如果有人記得嗰架紅 van 去邊度嘅，可以留言打出嚟。總之間鋪頭就好容易揾啦。門面嘅招牌啊，白底紅字，充滿着香港嘅人情味啊。我點嗰碗魚腩粥就嚟咗啦。我今日就點咗魚腩啊，仲有及第粥。咁魚腩都有4至5塊左右啦，好厚實嘅，唔會好鬆散嘅。粥底有少少煮到燶燶地嘅，可能係鑊氣啦。配埋啲蔥絲啊、薑絲啊，咁聞落去呢都會香啊，冇腥味啊。面頭呢仲有啲生菜絲啊，咁啊真係生菜嚟咁滲上去，咁啊用粥嘅熱力啦去焗熟佢咁樣咯，咁啊食落口係爽口嘅。啲生菜絲呢係有少少似生菜魚肉嘅感覺嘅。飲品方面啊，得罐裝可樂啊嗰啲，就冇凍檸茶啊、凍奶茶嗰啲飲。咁我就隨便揀咗罐可樂。第一啖就試下個魚腩先。個魚腩呢就彈牙鮮甜嘅。我就好少食鯇魚嘅，食呢我就通常食脆肉鯇啦，因為可以打邊爐啊嘛。魚肉爽爽地咁樣幾正嘅。呢碗鯇魚同粥嘅結合係 OK 嘅，又唔會煮散晒啲鯇魚啊。薑蔥絲啊，仲有啲生菜絲呢，加埋一齊呢，撈埋，加埋啲胡椒粉，咁啊可以令到個粥底啊吸晒啲魚味。個粥底都好滑啦，好暖胃啊。尤其是而家天氣啦，好反常，有時好凍，有時好熱啊。咁凍嘅時候就食翻碗呢，就真係正嘅。呢間店鋪呢，咁樣對比其他粥鋪啊。呢度嘅賣點就唔使講啦，就一定係新鮮。條魚呢係冇乜泥味啊。各位又知唔知呢及第粥嘅及第啊係點樣由來啊？古時啊及第啊，咁啊象徵呢升官發財啊。咁仲有第二個解釋啦，就係高中科舉啊，祈求及第，即係有好嘅成績咁樣。咁及第入邊有咩材料啊？咁都係嚟嚟去啊，豬肉丸啊、豬心啊、粉腸啊、豬膶啊嗰啲啦，總之豬雜入邊有嘅嘢佢都有噶啦。佢呢間就特別少少啦，佢唔係用豬肉丸嘅，係用鯪魚球丸啊，有2粒。除咗食粥之外啊，咁啊仲有爽滑魚皮啊，係凍食嘅，脆肉鯇爽脆，咁夾雜啲蔥絲啊，咁我感覺係好特別嘅。咁當然啦，仲有油炸鬼啊、炒麵王啊。因為我就自己一個啦，我食唔到咁多，咁啊所以我淨係點碗粥啊算啦。原來啊，佢哋係用鯪魚骨啊做粥底啊，係煲超過6個鐘或以上嘅。咁啊，所以呢個粥底呢咁綿密鮮甜啊，咁啊幾乎係冇飯粒啊。
煲到啲飯啊溶晒咗啊，咁啊再用呢新鮮鯇魚做膽啦，咁樣就一碗美味嘅生滾粥嘅誕生啦。其實除咗魚腩之外呢，仲有魚片啊、牛肉啊、田雞啊，有啲刁鑽少少嘅魚部分都有嘅，例如魚鬚啊、魚嘴啊、魚泡啊、魚膠咁樣嘅。個魚鬚呢就每日限量供應嘅，咁下次我就會早啲嚟試下佢先。咁嚟到呢度就做翻個總結先啦。魚呢就冇得質疑噶啦，一定係新鮮。咁啊粥呢又係煲得好靚嘅，價錢 OK 啦。咁啊缺點就係個座位少啊，咁高峰時候呢有機會係搭台啊。咁我嘅推介呢就去試食魚腩粥啊夠啦。咁啊千祈唔好叫雙拼啦，咁有少少揾笨嘅。咁你都唔想做魚腩噶嘛？個碗就係咁大咁大啦，咁個價錢貴咗，食嘅款式雖然多咗，咁但係魚腩就自然會少翻啦。新興斬食家就佐敦啊必食噶啦。咁如果咁多年冇食粥嘅你，睇完呢條片有冇興趣去食翻碗魚腩粥啊？留言分享睇下你會點樣揀，我哋下次見，好啦，拜拜。